緊要係拉香港祭祀研究所。大家好，歡迎又嚟到我哋 channel 香港祭祀研究所。我哋今集咧都係好榮幸可以請到張師傅，又係再一次接受我哋訪問啦。咁我哋今集咧就係講一啲大家好有興趣嘅內容啊，究竟弟子嘅學法心態啦，仲有師傅嘅一啲個案分享喎。啊，張師傅想問下，啱啱上一集我哋都講咗啦，張師傅都教咗咁多年神功啦，一定有啲個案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喎。講少少啦，咁就講最近啦，呢個月啦，咁就我有個徒弟就住喺廣州嘅，咁佢就識個朋友，佢個女就突然間俾鬼攆住條頸啊，叉住條頸，俾咗個影片我一睇好嬲，我係好嬲啊，好唔開心。實好易實嘅，起身啦！邊度？因為嗰個細路女係讀中學啦，應該中一到啦，都有隻手攆住條頸啦。佢個細路女係咁向後，係咁好辛苦啦。另外一條片咧，口水咧都開始噴晒啲泡出嚟啦，已經。好明顯一定唔會係佢啲祖先啊，諸如此類嗰啲嘅。就算係祖先家先嗰啲咧，都唔會咁樣喐手整啲子孫嘅，可能要佢 PK 啊、發燒啊、整親啊、諸如此類啊嗰啲啊咁樣嘅啫。但係嗰隻嘢咧就肯定係衰鬼嚟㗎啦嚇。咁個徒弟咁就視同我視像咯嚇。我講一句，佢講一句；我講一句，佢講一句咯嚇。咁樣就直接地教佢符水點做啊，點樣喺間屋點做啊，點樣驅邪治鬼趕走嗰隻衰鬼啊。個細路女終於冇事咯。個廣州徒弟拜師冇幾耐嘅啫嚇。咁我如果教佢6成功夫、7成功夫咁，對於我嚟講咧都係救人緊要咯。咁我教少啲咒語功夫啊、手法啊，俾個徒弟咁可能功力又少啲喎，都起碼教佢8、9成啦。教個廣州徒弟，等佢可以幫咗個細路女先，解決咗呢個問題先，當務之急，趕走隻衰鬼先。我係1毫子利是都冇提過嘅，冇講過嘅嚇，即係救人為宗旨啦，當係自己立功德啦，積翻多啲功德啦咁樣咯。哇！師傅啱啱入門嘅徒弟都行法都行到嘭嘭聲，點解嘅咧？即係我哋成日都會有個諗法噶嘛。咁你新入門嘅，咁你行法梗係爭啲啲噶啦。咁個巧妙在於邊度咧，師傅？巧妙就係最主要嗰個弟子咧，就係忠心義氣，同埋佢個心都係出自一個慈悲心去救一個細路女，係啦。同埋我哋有一樣功夫咧，就叫做隔山傳音。隔山傳音，總之我講一句，弟子應一句；我講一句，弟子應一句，全部跟足我去做咧，咁就絕對係萬無一失㗎啦。始終學功夫都係要救苦扶危在先，就係咁啦。呢個就係我哋成日聽到嘅前傳口教，亦都可以咁樣講，前傳口教嚇，同埋隔山傳音嘅功夫係。師傅，我記得喺成日都話啦，鏡頭後咪後一定係最精彩嘅。我啱啱聽張師傅有個故事咧，即係一定要同啲觀眾講下嘅，關於有隻船咧嘅一啲嘅事故。幾年前啦，咁唔知我有個徒弟啦，咁就識咗一啲做船務嘅人，係啦，咁就嗰隻船就喺索罟灣啊，南丫島索罟灣對出海面啦。嗰隻叫做爆炸船，咁爆炸咗，死咗好多人。咁消防員去到船上邊，咁隻船咧都沉咗一半㗎啦，係啦，插咗一啲落水㗎啦。咁就其中有一道門咧係開唔到，消防員開唔到。總之世事啲嘢好巧妙啦，硬係有啲嘢係阻隔住。
咁嗰兩個人咧已經喺船艙裏邊死咗㗎啦嚇，咁就好輾轉地我出去坐船出去去到隻船邊，因為有水警啊，我冇可能上到船嘅嚇，咁啊去到船邊啦，有隻細啲嘅遊艇之類咁啦，跟住就當然用翻除咗神功之外咧，都要用翻自己嘅慈悲心啊嚇，即係都唔想話等嗰兩件遺體咧，即係浸到皮開肉爛啦，係咪啊？等佢我哋人嚟㗎嘛，塵歸塵，土歸土，起碼等佢哋兩個上翻岸先，同家人可以團聚先啦嚇，咁樣咯。咁就我上去招魂咯，跟住就消防員開到道門啦，咁就救咗出嚟啦。哦，即係嗰陣時有機會係可能有啲靈體水鬼撳住唔俾啲消防員開道門，或者有啲影響。會㗎，又或者水壓問題啊！講真，消防員個個都好大力、好大隻㗎啦，同埋全部都重型架撐嚟㗎啦。有陣時不可思議嘅呢啲開唔到又開唔到，又或者係叫做鬼揞眼咯，俗稱。可能你兜咗個圈，都明明喺前面嘅，咁都睇唔到啊！就好似人哋行山蕩失路咁樣啫嘛，係咯，即係明明跑過嗰條路線，跑過好多次㗎啦。跑來跑去，走唔到落山㗎，有㗎，會㗎。係咯，我哋成日都聽到一啲叫做鬼揞眼啊，喺山上面出唔翻嚟嘅故事，香港都好多。會，外國都有㗎。睇新聞啦，日本都有啦，啲人行山啊，行，唔知行咗去邊㗎，揾唔到出路㗎，係啊。講起行山啦，或者啱啱講翻廣州個個案啦，咁成日都講神功。流民教啊，去到邊都去行法，去到邊都救。如果古時候老師公冇可能攬住個香爐孭住個神牌喺度走佬咁走噶嘛？咁行法應該點樣行咧？成日話流動法壇，流動法壇。師傅你又點樣睇咧？流動法壇啊，其實自己身為一個學法弟子咧，俾心機啲學法，除咗師公師傅教你哋功夫之外，自己咧想更上一層樓咧，就自己之前我講咗啦，修心啦，自己修練下啦。至於點樣修練咧，我遲啲先講啦。咁你自己收到個法門，其實你去到邊度天涯海角都係一個流動法壇嚟嘅。即係譬如我咁，我自己本身就係一個流動法壇啦，係咪啊？如果你有補線啊、補衫啊、少少法器啊，或者我呢啲張安師傅俾我呢個令牌玉佩啊咁樣獎牌咁大塊，呢啲都係法器嚟㗎，都係流動神壇啊。最主要個流動神壇係自己做到個流動神壇就 OK 啦。你不論去到天涯海角又好，邊度都好，自己一用法咧，一有危難之時咧，就即刻可以救到自己同埋救到別人。好似我今年同啲徒弟去泰國旅行咁，啲徒弟全部黐住我㗎，全部男人嚟嘅。女人都有啦，都係啲阿嫂嚟嘅嚇。佢哋都話師傅，我已經係一張流動護身符，同埋一個係流動法壇嚟嘅。亦都同佢哋去泰國咧，去到曼谷啦，去到曼谷一入去間房咧，好嘈，好多人講嘢。當然唔係我哋凡人啦，你明㗎啦，都係嗰啲陀地啦，叫做係咪啊？咁其實我啲徒弟咧，譬如9個徒弟同我一齊去咧，連埋我咧10個咧，我哋個個都係流動法壇嚟嘅喎。問題就係你遇到任何情況，你識唔識去解決，識唔識去做，同埋用咩方法去做，就係咁啦。總之自己俾心機、潛心修練咧，咁自己去到邊咧都係一個流動法壇嚟㗎啦。所以我哋就行法就去到邊都照行法啦。冇錯，只不過有架撐就如虎添翼，有就更加好啦。係啦。咁我成日都講個話題啦，而家最興嘅神功界都唔係而家興㗎啦，興咗幾年㗎啦。呢個問題係必問嘅，做咗訪問。師傅究竟法從何來咧？法從何來啊？法從何來？我哋學法弟子，我哋啲法啊，梗係從我哋師公師傅來㗎啦，同我哋祖師爺來㗎啦。譬如你學其他門派嘅，呢啲法就係你哋啲祖師爺師公來㗎啦，係咪先？亦都有啲
可能有啲答案唔係嘅，可能係譬如有啲個案係夢境啊，真係會學到一啲功夫啊、咒語啊，有先人指路、先人指點嘅個案都唔出奇嘅嚇。但係你問我法從何來？你問我就從我師傅來嘅，我師公師傅來嘅，就係咁簡單啦。咁啊，講完法從何來，下一個問題一定係㗎啦。我哋成日會聽到當天借法啦，同祖師爺借法啦，同自身法。咁究竟有咩分別嘅咧？當天借法啊，其實講到呢啲當天借法啊，問老師公師傅借法啦，首先自己要做好自己弟子嘅本分先。咁你去到邊度咧都可以借法㗎啦。就算我去到一個海灘又好，懸崖邊又好，我雙手合十，有一句説話叫起頭三尺有神靈啊嘛。你自己個人行得正企得正，唔係話做埋啲傷天害理嘅事咧。你只要祈求用心咧，即係譬如你個心所向所想做嗰件事，幫呢個人去救人咧，其實都可以去到任何地方，天空啊，任何地方都可以借到法嘅。所以呢個就係講借法啦。係啦。咁啊，自身法咧，師傅。自身法，自身法咪自己本身啲法咯。即係字面咁樣。字面意思咁樣解釋咯，自身法。咁你自己修得好嘅，你誠心翻館嘅，有啲弟子一年翻幾次，有啲弟子啊每個月翻初一一次、15一次，一年24次，減翻大年初一一次，你都翻23次啊。咁你翻去可能都係飲符水啊，有符食啊，咁你啲法力儲翻嚟嘅咯。係儲翻嚟好似錢罌咁儲，咁你個法底咪厚咯。咁你法底厚嘅時間多咗咧，咁你自然用嘅法咧就會嗰個自身法越嚟越會法力高強，就係咁啦，係啦。師傅，其實喺神功界，即係我哋而家聽嘅故事啦，咁啊其實流傳咗好多，特別以前我哋聽好多一代神人嘅故事。咁點解以前啲人哇好似出咁多個神人嘅？咁但係好似現代我哋又唔見有邊一個叫做神人啦，或者啲好神仙嘅故事嘅，點解？都有嘅，未必冇嘅。依家有句説話叫天外有天，人外有人嚇。我唔係講我自己啊，我好低調啊。咁以前啲年代冇咩消遣嘅啫喎，係咪啊？真係喎，冇卡拉 OK，冇平板電腦，冇智能電話，乜都冇噶嘛。咁你依家個年代咁吸引，一揭開電話碌，乜嘢都有得睇，係咪？又卡拉 OK 又剩係嘛？即係依家係啲人係少咗，會集中咗，真係會潛心修練呢一樣嘢咯。係啦，依家會少啲，但係並唔代表冇，係啦。故所以就會少出啲奇人出嚟咯。同埋有陣時出奇人出嚟咧，可能都係嗰啲前世今生，佢係落嚟凡間，可能係受一啲事，要接受一啲任務，俾佢要做，去教功夫啊，諸如此類啊，神功啊。故所以呢啲人咧，佢係非一般嘅凡人嚟嘅，佢所做到一啲好神奇嘅事咧，係好應該嘅嚇，係與別不同嘅，就係咁啦。哦，即係有時候我哋成日聽咯，我依個人帶天命落嚟嘅，即係類似嗰啲。係啦，類似嗰啲啦，係啦。哦，咁啊啱啱講開修練呢個話題，一定要追落去問師傅嘅。師傅，咁一般弟子應該點樣修練咧？即係咪就咁裝下香就係定點樣嘅咧？你會點建議啲徒弟修練咧？修練啊，除咗翻館之外啦，你哋要誠心啦，係咪啊？再講翻之前啦，修心啦，修心齊家治國平天下啦，同埋自己要有一個合意心腸，同埋要有慈悲心。咁跟住你可以嘅話，你咪可以嘗試最基本嘅打坐咯。係啦，打坐係最直接修練嘅方法，但係唔係話一個月1次、一個月3次、一個月4次咁嘅喎，可能講唔知幾多年嘅喎，要持之以恆嘅喎。係啊，因為你要打坐，你係要好有恆心，你係要自己有啲嘢我唔講啦，你係要自己去感受，
感受到真係去到另外一啲境界，或者聽到你哋嘅師公啊、祖師爺啊有先人指路啊，咁樣去潛心修練，咁你啲神功咧就自然會脫穎而出㗎啦。即係好似以前古代啲人咁樣閉關練功上山，點解要閉關啊？因為靜，同埋我贈你哋一個字啊，打坐嘅時候一定要靜。只要靜就 OK 啦，同埋持之以恆，就係咁。咁但係多句咧，我哋一般都唔建議，如果假設冇特別學法或者冇特別宗教背景嘅觀眾去自行打坐啦。始終都我哋都聽過好多唔同故事啦，即係個魂魄出咗去，翻唔到嚟，甚至乎有啲污糟邋遢嘢入咗身，係咪咁啊，師傅？會㗎。咁你唔係學法嘅話，咁你咪可以好似練瑜伽咁樣咯，靜一靜咯，係咪啊？咁你學法嘅可以的話，咪問過你哋本身嘅師傅先，又或者喺你哋嘅本身嗰間館嗰度打坐咯，問下你師傅俾唔俾咯，就係咁咯嚇。喺館打坐就最穩陣嘅，係啦，因為屬於係你哋嘅主場嚟㗎嘛，係咪？絕對唔會有外來嘢入侵嘅，係啦。但係師傅咁多年有冇見過啲咧喺出邊可能自己無師自通去打坐啊？去求同啊，而有啲撈教嘢入咗身搞到佢嘅咧，會有㗎，呢個係我自己本身個人嘅意見嚟嘅啫。咁你學法嘅咧，就喺翻自己館嗰度打坐啦，因為始終有一個好似防護罩咁樣保護翻本門弟子啦。我絕對唔建議人哋話去墳場啊、廢車場啊、墳墓邊啊，夜媽媽又走上山啊。唔好啊，真係唔好啊！呢個係我個人意見嚟嘅啫。係啊，陣間一入咗去咧，你冇人識去處理嘅話咧，意外就係意外啊！係啊，陣間整到損手爛腳啊，或者搞出人命咧，咁就為時已晚啦。咁啊，講起夜晚打坐或者夜晚出去靈探啦，咁啊，我都分享過少少嘅個案啦。咁啊，以前入咗師傅門嘅啦，咁啊呢個。我記得凌晨1點2點鐘，突然間有個電話打嚟喎。咁你知嗰啲鐘數打得嚟嘅，咁肯定係出事㗎啦，唔通叫我食宵夜咩？後尾一聽，哦喂點啊？跟住佢就同我講，佢話：喂出事啊！我梗係知你出事啦，發生咩事啊？咁佢就話原來有個女仔咧，咁啊靈探，然後就上咗身啦。咁而家屋企喺度點床點席。咁嗰陣時候啱啱入師傅門嘅，咁啊梗係做弟子嘅，梗係即刻打俾個師傅啦，係嘛？費事啊，真係搞唔掂啊！咁啊打俾師傅，哇師傅點樣搞啊？咁啊師傅咧就啱啱用翻上次啱啱我哋講嘅隔山傳音啊，前傳後教，咁啊教我點樣做。咁啊我好記得去到現場，一打開道門，咁啊嗰日係夏天嚟嘅，好熱。咁啊即刻嗌個主人家啦，哇喂有冇可樂啊？我好記得個主人家問我，喂師傅可樂捉鬼嘅咩？我唔係啊，係我熱得就係想飲個可樂先啊。咁因為嗰個人已經喺度點緊啦，咁啊。咁啊飲下可樂睇下咩環境啊！突然間一掘住我，跟住就問你邊個？你嚟做乜？咁喺嗰刻師傅教我哋噶嘛，仲要心紅膽壯啊嘛！咁啊即刻行過去，我咪同佢講：我話我啊，你唔認識唔緊要，我身後老師我你都識啊！咁你都唔識，咁你真係好打忌個譜啊！跟住嗰條友仔突然間一嘢衝上嚟撲我，真係撲上嚟喎！咁嗰下一 cap 住佢，我跟住就暈咗啦，暈咗冇耐就醒。咁啊好快啊！成個過程即係3幾分鐘，即係絕對嗱。如果係拍短片或者拍電影咧，係唔好睇嘅，因為老師公教落，師傅教落，我哋行法快、狠、準，唔係同喺度玩泥沙喺度慢慢摸噶嘛。咁啊，我好感恩師傅即係嗰陣時教咗呢個方法啦。咁啊，如果第時大家有啲咩個案想張師傅解決嘅，或者想問下張師傅嘅，隨時都可以聯絡我哋，我哋可以代為同張師傅去講一講件事情嘅。師傅咁嚟到時間又差唔多啦，咁我哋最緊要嘅問題咧一定要問㗎。而家學法弟子千萬啦，出面有好多唔同嘅教門，有好多唔同嘅教派啦。咁你身為一個前輩啦，或者一個傳教師傅啦，你有冇咩嘢寄語可以送俾我哋一啲繼續努力修法一啲嘅弟子、一啲嘅同門咧？如果學法嘅弟子咧，你哋想更上一層樓，或者自己真係當自己有難有苦危急之時去救到自己，亦或者可以想幫人救人嘅話咧，最基本你哋要誠心，
你哋跟翻你哋自己本身嘅門派，你哋要誠心啦，嚇唔好話好少翻館啊咁樣。頭先我都講咗啦，法力咧係要儲翻嚟嘅，好似入錢罌咁，入多啲，入多啲，入多啲，咁你體內咪潛藏咗好多保命防身嘅功夫喺裏邊咯，咁你除咗誠心之外咧，當然要忠心義氣啦，對你師傅好啦，係咪啊？即係入咗門就要做翻自己弟子嘅本分咯，同埋打坐咯，一個字靜，同埋再贈你哋兩個字，就係發問。發問，開啟智慧嘅先決條件。一個人開啟智慧嘅先決條件就係要發問。記住，唔識就要問。我哋生出嚟冇人樣樣都識㗎，除非嗰個人唔教你嘅啫，係咪啊？唔識就問啦。記住，張師傅同你哋所講嘅説話。張師傅咁啊，啱啱講同啲學法弟子咁啊，送咗句説話啦。咁有啲我相信好多觀眾都對神功好有興趣，或者好想去接觸神功嘅門派啦。嗱，無論邊家都好啦。咁如果假設我真係乜都唔識啦，一張白紙啦，我應該點樣去揀呢個門口或者揀呢個師傅咧？有冇咩秘訣咧？或者有咩心得？其實冇乜秘訣嘅。呢個人遇唔遇到呢個人？譬如情侶咁啊，係咪啊？你點樣會遇到咧？可能講緊係唔知幾千萬或者係成億裡面嘅9000萬分之10咁樣，你在茫茫人海之中先至會遇見嘅。一切隨緣，知唔知啊？有緣嘅咧就會今生見面嘅，冇緣嘅話咧，今生你兜口兜面撞到咧，都係當係陌路人咁嘅。你一切平常心，平常心，自自然然老天爺會幫你安排你入邊一個門派、邊一個門口噶啦，唔使話刻意嘅。咁如果你有堅決心，刻意，喂，我要去呢個門口，我一定要去，咁你咪用你個堅決心咯。心有好多種噶嘛，有慈悲心，有堅決心，係咪？咁你咪用你個堅決心要揾呢個人咯，係咪？好似你同親人失散咗咁啫嘛，我係要揾到佢。咁你嘗試過努力過，你真係揾到呢個人啦，咁你咪同佢有緣咯。譬如你真係嘗試過努力過，好艱苦揾呢個人，揾咗1年、2年、3年，你自己放棄啦，咁你咪同佢無緣咯。又或者你平常心，可能到時到後有人介紹，咁你就不知不覺就會去翻你想揾嗰個人噶咯喎。係啦，總之一切隨緣，平常心，唔使話刻意我要入呢個門派，我要學呢一家功夫，我要學呢家功夫，我要去呢度嗰度，唔需要嘅，一切隨緣。講一切隨緣咧，呢樣嘢我真係好有感觸嘅。咁啊，其實我學法10幾年啦，咁啊一直咧都知張家教掌門就係張聖武師傅啦，咁一直都好想跟師傅學習，咁但係一直都揾唔到，因為佢老人家實在太低調，真係難揾。咁啊有一日無啦啦咁啊望住師公，就同師公講：師公，我好想拜張師傅門下，你俾條路我行啦，你幫我揾下佢老人家。真係喎，揾咗咁多年都揾唔到喎，碌下手機，突然間見到佢老人家。咁邊度揾就唔好講啦，呢個就留翻少少神秘感俾我師傅啊。咁好彩，好感恩可以拜到師公師傅門下。揾咗我幾多年啊？我諗都4、5年啦，真係學師傅話，真係茫茫人海，你真係想揾都揾唔到。知個名啦，但係真係揾唔到。緣分到嘅話咧，始終都會嚟嘅。係啊，如果同嗰個人無緣無份嘅話咧，我當男女關係拍拖都好啦，你想揾女人都好啦，你無緣嘅，你點樣去努力揾都揾唔到嘅。係啊，有陣時無心插柳，總之冥冥主宰老天爺會幫你哋去安排一切。係咁啊，多句啦，好多謝張師傅今日接受我哋嘅訪問啦。如果大家再想聽下張師傅講多少少，講多啲故事，講多啲知識嘅，記得留言嗰度話俾我哋聽，咁我哋再聯絡張師傅，起碼有料請佢老人家出嚟啊嘛，唔係我口講啊嘛，都大家嘅留言支持啊嘛。多句記得點讚、訂閱、追蹤，撳埋個鐘仔，我哋一有片第一時間你都會知道。我哋係咩 channel 啊？香港祭祀研究所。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飲過鮮鮮山泉水，身體健康，合家都平安。
但係記住啊，冇煲過嘅溪水唔好飲啊，記得煲滾咗先好飲啊。